小朋友，如果你身邊有一個成日發脾氣嘅同學，你又會點樣幫佢處理情緒呢？咁難嘅，點揀好呢？不如問下 AI 先。哇，咁難嘅，都冇我易答嘅嘢，弊啦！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我唔識做個測試啊，我問 AI 又唔明佢講咩。知內容咪好似啱啱我睇緊嗰本書等我講個故事俾你聽啦。從前有隻老虎叫哈哈，佢好易發脾氣嘅，同學因為咁都好驚佢。有一日，老師見到佢嘅行為，就教佢冷靜嘅方法。哈哈之後就跟住老師嘅建議，同同學仔道歉，仲學識分享，大家最後都做咗好朋友添。我明啱啱個 AI 講咩啦。其實 AI 係俾咗好多資料我哋嘅，但係有啲都係我哋唔明白。不過睇圖書就唔同啦，好似呢套正向圖書咁啊，一共有16本，入邊有唔同嘅主題同埋動物角色，將自己代入去書入邊嘅情節，同佢哋一齊經歷，咁咪好容易明白啲道理咯。先閱讀，再同 AI 學習，咁樣先學到嘢噶嘛。我明啦，等我答埋個測試先。等我幫下你啊。不如我哋一齊睇啊！